好啦，咁我哋咧 Formula Sheets 繼續第一頁咧嘅另一個部分啦。咁啊，同你話呢堆嘢都有用嘅咩？呢堆嘢吓，即係有用嘅。點解有用咧？嗱，呢啲三題咧就有用嘅。雖然我哋背嘅時候係未必咁背啊，即係如果多數同學咧我哋背 acceleration 咧，我就會建議大家背翻個 definition 嘅，即係咧 A 係 V 減 U over T 啦咁樣嚇。咁啊呢堆嘢咧有啲重要嘅地方啊，重要之處在於咩咧？就係用親佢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搞清楚個方向啊，即係一定要搞清楚咧所謂個正咧定係負啦咁樣。如果你唔記得咗呢樣嘢咧，其實就死梗嘅。咁仲有一個咧，好多時同學會唔記得嘅咩咧？就係一條簡單到不能再簡單嘅公式啦。就係 speed 究竟係咩咧？冇錯啦 ，speed 就係 distance over time 啦。咁當有陣時咧，你沖昏咗頭腦，掛住用上面嗰啲好精妙嘅公式嘅時間咧，偏偏就係唔記得咗條式。咁當然用呢條式咧，一個嘅要求嘅就係個 acceleration 要係零咯。咁如果 acceleration 唔係零咧，我哋就要用翻咧上邊呢堆公式啦。咁啊呢個要留意翻啦。咁啊同埋你見開呢堆嘢咧，其實有啲嘢你會忘記嘅，忘記啲乜咧？就係呢個最重要啦，就係幾個 graph 嘅咁樣。OK，咁其中一個即係比較重要嘅咧，我會覺得係個 VT graph 啦。係啦，咁 VT graph 咧有咩特別咧？就係讓條線係咁咧，有兩大東西啦。第一件事就係呢個 slope， 呢個 slope 代表咩？記唔記得？係啦，呢個 slope 咧係個 acceleration 嚟嘅嚇。OK， 個 slope 係 acceleration 嚟嘅。好啦，咁啊仲有一樣嘢嘅就係呢個啦，個 area under the curve 記唔記得係咩嚟嘅咧？嚇，呢個 area 係咩嚟嘅咧？呢個 area 咧冇錯啦，呢個 area 其實係一個 displacement 嚟嘅。咁呢個係要背嘅啦。咁當然咧，仲有一樣嘢要背嘅就係呢啲 VT graph 啦，即係 VT graph 啊，點樣去轉翻做個 AT graph 啊？OK， 又或者咧點樣去即係轉翻做個即係 ST graph 啊呢啲嚇。咁啊呢度唔特別提啦。咁啊自己要翻去溫一溫翻。咁仲有樣嘢咧都緊要嘅，仲有一條式咧就係喺右手邊呢條式啦。OK， 個 arc length。咁當時背咩咧？背隻 S 咧等於 alpha。S 係 alpha， 咁呢啲係我哋計咩咧？就係計好重要嘅嘢，計一樣嘢咧就係叫做個 angular displacement 啊，即係 angular displacement 啦，或者咧我哋計一個嘢叫做 angular resolution 啊。OK，angular resolution 嘅時候咧都會用到呢條式嘅。OK， 咁呢個 RS 同埋 theta 係咩咧？若然你唔記得咗，我即管喺度再提一提。其實咧就係例如一個咧咁樣嘅形狀嚇。咁呢個咧係個 theta， 呢個係個 R， 咁呢個咧就係個 S 啦。咁啊，所以咧留意翻啦，呢一個數咧個 theta 咧一定要係用 radian 嘅嚇，就唔可以咧用即係degree 啊咁樣，咁啊死梗啦！如果用咗 degree， 係啦，咁啊呢個就係嗰個 distance r 啦，咁另外咧就係呢個 s 咧就係嗰個所謂嘅 arc length， 係啦，咁若然個 theta 好細嘅時候咁點啊？若然 theta 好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 assume 咧呢一個係一條直線都得嘅，嚇呢個就係做嗰啲 angular resolution 嘅時候咧，經常會用到嘅，咁啊所以見到呢頁嘅時候咧，就記得提醒翻自己有呢啲式喺度嘅喎。